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麻油雞飯，好容易，亦都好快有得食。即刻開始。好，首先我哋處理咗個雞扒先啦，非常之簡單，一個雪藏雞扒，浸30分鐘鹽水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將佢切噶啦。切咧呢度又厚咗啲，於是乎我哋又解開佢。咁但因為今次切粒咧，所以我哋直情可以解開佢一鉗啦。呢啲當一粒啦，總之一平均就得啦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就要醃嘢啦。嘣！好啦，我哋用咩醃咧？鹽啦、糖啦、生粉啦，同埋呢一個梳打粉嘅嚇，4樣嘢。咁我哋咧就會加啲水落去，然後咧撈勻佢哋啦，跟住又將佢哋攪下啦。搞到啲水咧冇晒為止嚇 ，OK？ 跟住話麻油雞，我哋落啲咁多麻油，俾翻少少麻油味佢。保鮮紙包住，放落個雪櫃半個小時 ，OK？ 跟住我哋就可以咧開始煮噶啦。好啦，個雞咧經已醃好咯噃，咁我哋咧可以開始煮嗰個米啦。咁樣咧米咧，我哋當然係洗乾淨，然後擎乾水啦。跟住我哋咧就可以咧用一個平底鑊，呢個平底鑊咧記住一定要有蓋嘅。我會落啲麻油先嘅，嗱個平底鑊已經係燒熱咗噶啦，跟住落啲薑蓉，咁個火咧可以係中火啊。好，然後咁上下，你聞到嗰啲香嘅薑味啦，大概20秒，可以落啲米咯喎。試新嘢。呢個都好似麻麻地啫，都係用翻孤寒刮襯我啊！唉，咁樣啦，咁你咧撈一撈嗰啲米啦，咁我哋咧其實咧就要將嗰啲米炒一炒佢，令到佢咧變到有少少珍珠白色㗎。咁其實咧你都會見到㗎啦，其實近啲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已經有啲開始珍珠白色㗎啦。咁繼續咧都係用呢一個中火啦。咁咧，呢個步驟係需要耐少少嘅時間啊嚇，咁炒到啲米咧靚啲咧，咁出嚟嗰個飯又會正啲啦。好啦，我哋用中火咧炒咗咧大概2分鐘到啦，咁你見到呢個樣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就會落呢一個雞湯同埋水，呢度混合咗噶啦。跟住咧，喳淋咧，我哋撈一撈佢 ，keep 住中火，然後落生抽。俾啲色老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落我哋嘅雞啦。落咗雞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擺翻靚仔啲啦，因為我哋唔會喐佢噶啦。之後，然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會放啲杞子落去嘅。呢啲杞子就清洗過啦，沖過水啦。好，臨冚蓋之前，我哋咧仲會有一啲米酒嘅廣東米酒淋埋落去，然後咧就閂咗佢啦。非常之香嘅，有啲人咧話：咦，可唔可以用花雕啊？我試過花雕咧太重啦，嗰個味。米酒咧佢香好多，淡好多，撈埋落個飯度咧係好正嘅。咁頭先咧就講過話，嗰啲雞唔喐佢嘅，係我哋煮嗰陣時係唔喐嘅，但係食嗰陣時咧我哋要撈搞一搞佢。Alright，咁而家咧我哋要中火煮佢咧10分鐘，10分鐘之後咧。熄火焗佢5分鐘，就係咁啦。等㗎啦，煮咗10分鐘，焗咗5分鐘，可以開蓋啦。哇！媽媽咪呀，好香啊！快啲食啦！食嘢啦喂 ！So happy！ 哇，正啊！啱啱好，啲雞啱啱好，挑滑正。嗱，假如咧嗰啲酒啊，嗰個食譜你覺得太多嘅話咧，你可以將佢減一半，但係液體上咧你係要加翻嘅，即係譬如話你減咗50 ml 嘅酒，你要加翻50 ml 嘅水 ，OK， 就係咁啦。呢個筷子方便，又可以第二日帶飯
諗唔到食咩，又可以全家圍住呢一個鍋碟頭飯咁，一人一羹咁樣不嚟食，好方便，好好食嘅一個飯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，繼續食。